各位，呢套片係介紹長進會匹克球活動報名系統。咁個系統係包兩部分嘅。第一部分係 Google Form，第二部分咧用 Google Sheet 嘅。咁兩部分都需要用嘅。咁個 Google Form 咧，而家大家睇到咧就係呢個紫色嘅系統，顏色係紫色嘅。咁呢個咧係俾你哋提交你報名嘅資料嘅。咁報咗之後咧，第二部分咧你又要去睇翻咧，就係呢個 Google Sheet 嗰度，你睇翻你報嘅資料正唔正確。咁因為我仲會再每部分都係會再詳細介紹嘅。咁而家翻去嗰個 Google Form 先。咁嗱，Google Form 咧就有幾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大家而家睇到咧就係你可以報嘅場地嘅資料。譬如呢度講咧就係3月咧第3同第4週可以報嘅場地啦。咁咧個場地咧係用有個編號嚟表示嘅。譬如 CY33呢個係喺竹園，呢個咧 CY34，亦 CY 亦都係竹園。咁但係個編號咧就係34，即係意思係第34號。總之你要報數咧，你要記住呢啲號碼嘅。咁入邊咧亦都顯示到個詳細資料啦。譬如個日子係幾時啊？3月17號，時間係幾時啊？地點喺竹園體育館啦。要收費㗎啦。名額有幾多咧？24個。咁呢個咧就係簽場人士啦。咁咧大家要知道呢啲資料嘅。咁嗱，跟住咧你要報數咧，就要提交你個電話號碼啦。喺呢度咧，你打入你嘅電話號碼啦，8位數字嘅要正確嘅。如果你打錯電話咧，係對唔到個系統對唔到你個名嘅。咁所以要啱。咁同埋你啲電話號碼咧之間咧唔好有空格。咁咧就亦都唔好入其他嘅嘢啦。總之淨係入電話。咁跟住嗰欄咧就係話你想報嘅時段係乜嘢嘢？譬如我想報CY33呢個時段嘅，咁你咪喺已報時段呢度打 CY33 嚇。咁大細草唔緊要嘅，就算你之間咧有空位有 space 咧，佢都會自動幫你糾正嘅。但係最緊要咧要入啱個編號 number 啦。咁另外咧，呢個系統係容許你同時報第二個場地嘅資料嘅，第二個場地嘅。咁如果你想同時報 CY34，咁你咪喺你呢度已報時段嗰度打入 CY34咯，咁樣。咁呢個表格咧同時咧，你亦都可以，譬如你想取消先前嘅申請，你就可以喺最尾嗰欄而取消時段嗰欄咧打返個號碼。譬如你想取消先前報嘅 CY33，咁你喺度打咯。但係只係每次可以取消一個，就唔可以打兩個㗎。呢度每一欄都係嘅，只係可以打一個編號啫，唔可以打兩個嘅。咁如果你呢個打咗兩個之後，譬如有第3個場地都可以俾你報嘅咧，你就要重新再入一個 Google Form， 打翻電話，打翻你報草嘅編號，然後再提交。你填晒啲資料之後咧，有個提交嘅label 咧顯示出嚟，你就可以撳就可以提交㗎啦。咁咧就呢個咧就係講嗰個 Google Form 啦。咁另外咧，你如果想為你嘅朋友報嘅話咧，係可以嘅。但係咧，你需要打入佢個電話號碼，就唔係你自己嘅電話號碼。記得啦。Google Sheet 咧係有兩部分嘅，大家睇到咧就而家入咗個 Google Sheet 咧，你睇翻下邊呢度咧有兩頁嘅，一個就個 entry。咁呢啲資料咧
由個 Google Form send 入嚟咧，第一嘢就去咗呢個 Andrew 嘅。咁由 Andrew 咧，佢就將啲資料再處理過，然後就去咗個 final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報完草咧，要入翻嚟呢張 Google Sheet 睇翻下 Entry 同埋 Final 呢兩張嘢嘅，就喺呢個位置嗰度 click 入去嘅啫。咧每次提交一個 Google Form 咧，佢有一個時間 show 出嚟嘅，顯示出嚟嘅，即係你幾時幾日咩時間提交嘅，咁show 個時間啦。譬如呢度講2026年2月24號6:43分30秒，呢位先生咧就入咗CY33同埋 CY34，咁咧就 show 咗出嚟之後咧，咁你去 final 嗰度睇翻啦。哦，夏用權 CY33 show 咗出嚟啦。咁但係點解34唔 show 出嚟咧？咁我哋睇翻咧喺 entry 嗰度咧，去翻 entry 嗰度睇翻咧，原來呢位先生咧遲啲稍後咧佢就入翻一個取消嘅，取消咗 CY34，咁所以先前報嘅 CY34，咁咪冇 show 到出嚟咯，只係 show 咗33。咁咧就翻嚟 entry 嗰度睇咧，另外一位呢位先生 Sandy Chan 咧就入咗 CY， 報咗 CY34，咁去 CY34嗰度睇咧，睇到啦，佢個名顯示咗出嚟啦。OK， 咁到呢度啦，6:49，點解呢度有個error 錯誤顯示出嚟咧？咁樣原來咧佢係入錯電話嘅，入錯電話咧，佢個名係 show 唔到出嚟嘅。雖然佢話報 CY34，但係因為佢入錯咗 show 唔到出嚟。咁所以如果你入咗之後發覺，咦你個名出唔到嚟喎，咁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你再重新入過一個 Google Form， 再提交你嘅資料，然後再 check 下有冇再出現。呢個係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就唔需要再取消翻先前你入錯嘅電話嗰啲嘢，唔需要噶啦，個系統會自動識別嘅。嗱咁咧就另外咧就係我哋將會將呢個 Google Form 同埋 Google Sheet 點樣入去呢兩張sheet 咧，就我哋會將個連結咧，有關嘅連結咧，就擺咗喺匹克球嗰個羣組嗰度嘅。咁然後咧，我哋將會將佢置頂。咁咧就所以你如果要報咧，就 click 去置頂嗰度咧 click 翻個連結咧就可以登入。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都重要嘅咧，就係你哋電話如果用電話報最好咧就係預先下載 Google Form 嗰個 Apps， 同埋咧就 Google Sheet 嗰個 Apps。咁如果唔係咧，有可能你 click 咗個連結登入之後咧，你未必可以個畫面睇得全部嘅畫面，或者登入咧可能會有啲問題嘅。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就預先下載咗個 Apps 先。你如果係 iPhone 手機咁，你咪去 Apple 個 Store 嗰度下載呢個 Google Form、Google Sheet 啦。咁就大致上我想介紹嘅嘢就係咁啦。OK。